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翻啱啱我哋做好，師傅啱啱做好嘅一隻長銀包。呢隻叫做青綠色瓦面鱷魚皮，個款式咧就叫兩摺款嘅。咁點為之兩摺咧？因為呢度係摺一次啦，呢度再摺多一次嘅。咁 total 呢度兩摺。咁咧其實係用一張鱷魚皮成張個肚位成張個冇薄嘅去做出嚟嘅。咁我哋鱷魚皮咧都會跟翻鱷魚皮嘅出世紙，咁啊證明翻我哋張皮個原產地啦。咁我哋所有鱷魚皮咧都係法國入口嘅。咁你見翻啲紋路好清晰，好有質感嘅，好立體嘅。啲顏色咧好自然啦，手感好好嘅。咁而個內籠咧，你見呢度會有個磁扣，呢兩個。咁另外咧個內籠用咗太陽黃色嘅皮啦。咁其他顏色咧你都可以揀嘅，就唔一定話跟翻呢個款咁樣個顏色嘅，可能揀有成30幾款顏色咧俾佢揀嘅。咁另外呢個卡片位嘅數量咧，其實就都可以俾你去改嘅。咁其實而家呢個咧就係做緊6張卡片位啦，加一個大暗格。咁暗格咧可以放大紙啦、紙幣啦。咁如果你唔中意，我唔中意咁多張卡片喎，或者我想做多少少卡片喎，咁你同我哋講翻，咁我可能我同你去跟翻你要求去改咯。例如可能做4張卡片位啊咁樣樣。咁另外呢度咧有個拉鏈袋嘅。咁另外呢兩個位其實都可以擺好多嘢嘅，擺紙幣啊、擺雜物啊、單啊，其他嘢都可以嘅。咁中間拉鏈袋就可能擺硬幣啊，或者擺啲經常性會攞嘢咯。咁個拉鏈布其實都可以轉顏色，拉鏈嘅五金啦，同埋個磁扣嘅五金咧都可以轉嘅，即係可以話你唔中意金色，可以轉翻用銀色啊咁樣樣嘅。咁當然咧事前同我哋講翻咧，咁我哋跟你要求去落單。咁我哋全部都係香港訂做嘅，香港手工，法國用嘅鱷魚皮料嚟嘅，跟翻個出世紙俾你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想預約啊，或者想查詢個價錢咧，咁你哋可以 WhatsApp 我哋啊，或者喺 IG 啊、Facebook 嗰度咧去 PM 我哋都可以嘅。係。咁今日咁多先，好，拜拜。